啲可以用遙控器嘅咩？可以啊，就撳唔到啦。件可能硬。出邊開啦。嗯。好大㗎我個肚咁。你其實唔係有肚大，你冇咩腰。冇咩腰喎，啲腰太相對個比例呢啲。但係你孕期咧嗬，孕期個唔同咧，佢就多咗個 BB 嘅，係咪？琴日都同你講嘅，孕期按肚咧，最主要咧就係唔掂到個 BB 咯。哦，掂到個 BB 咧，一個咧阿媽冇咁驚啦。二個咧，你按咗個腹白線，即係個腹直肌兩側嘅腹白線，按好咗之後咧，佢呢個腹直肌就冇咁緊嘅，個肚個空間就多咗嘅，係啦。然之後咧 ，BB 個生長嗰個空間就會變多咯。之後呢度係點按咧？嗬，呢度佢如果隆起咧，個腹就喺腹直肌呢度隆起嘅啫，所以我哋就要沿住呢個腹直肌嘅外緣。一個打圈。反正咧，你就係鬆開佢，但係要往裡面推嘅，好輕嘅。有個重點就係我哋唔可以揼喺佢個肚度嘅，都唔可以摸到佢 BB 嘅。會，你想像咧，就係佢個腹直肌外面嗰個腹白線嘅啫。嗱，你喺呢邊嗰陣時，個手可以咁樣撥起身，鬆解佢，鬆解佢。鬆解佢呵，然後咧，可以安撫佢嗰個腹外斜肌咯。好緊喎！聽日落班好薄。聽日係咪？咁恐怖。聽日嘛，後日天氣又好喎。兩側咧要同佢放鬆佢嘅，如果唔係阿媽呢個肚皮緊咧會好緊嘅。咁佢又唔平躺咧？佢又唔願意平躺。如果唔願意平躺，就一陣間側身嗰陣時處理咯。但係呢個係核心嚟嘅，即係即使你側身咧，你可以佢側呢邊嗰陣時，你咪可以處理佢呢條線咯，佢唔凸起嘅咩？係咪先？然後你就可以處理佢嗰個側身線脈。個側身都有手法嘅，同呢個差唔多嘅。然之後最後咧，我哋最後嗰步就係提帶嘛。咁鬆出啲空間嚟俾佢，就得㗎啦。人中就可以做。咁樣我哋始終都冇涉及到個 BB，冇掂到佢嘅，所以佢就會舒服嘅。呢個就係孕期嗰個肚啦。比較簡單嘅。然後咧，孕期嗰隻腳咧，我可以孕。